大家好啊，又係我敗家啊！咁其實咧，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一齊開箱呢面前呢個 Labubu 嘅水晶球啦。其實喺之前咧試過喺淘寶嘅官網訂，因為當我第一日開賣嘅時候咧，我買唔到咧，我就試過喺淘寶官網咧訂嘅。咁但係咧，佢話要6月16號先至會有貨，咁所以我就 cancel 咗單啦。咁今日咧俾我咁啱咧行過，見到希慎有現貨喎，咁又冇人排隊喎，咁所以我就買咗佢翻嚟啦。咁而家就同大家一齊 unbox 啦，睇下有冇會唔會有機會抽到呢一個隱藏版啦。因為其實我都有儲開其他嘅水晶球嘅。咁好啦，而家就試下睇下究竟可以拆到啲咩出嚟啦。緊張啊，會唔會有隱藏版呢？其實係冇㗎，佢都係任派㗎咋。咁睇下今日個職員有冇派到一個隱藏版俾我啦。咁一下6個，咁我而家攞出嚟，慢慢逐個嚟。我見到都幾靚，但唔知係咪又可以着燈嘅咧？之前好似見到好似有燈嘅，但係我唔知係咪咧，真係。咁所以希望係有燈啦，有燈好似靚啲。好，隨手啦，抽呢個先啦。面前嘅話，哇，好鬼死容易啊！之前咧想買呢個 Labubu Crossover One Piece 咧，其實而家有現貨啦，但係人好衰嘅，我又好似突然間冇咗個熱潮想去買喎。但係水晶球就唔同啦，因為水晶球不嬲我都中意嘅，咁所以我就有入手呢個水晶球咯。唔好意思，張卡已經 show 咗佢係一個綠色嘅水晶球。佢係我好擔心我嗰個粗魯。哦，佢係咁樣噶，有燈嘅，呢度個底部係有燈嘅，咁係可以着燈啦。着咗燈好靚喎！而家可能因為係黃昏嘅時間啦，咁所以着咗燈都 so far 係好靚嘅。熄咗佢先啦，好冇？冇電噶？冇電可以換電嘅，但係咧佢呢個其實 suppose 有個 stop 佢掹咗佢先至可以會有着燈嘅。我唔知點解佢係冇呢個 stopper 嗰個。咁呢個其實係呢個係咩咧？綠色係叫做平靜喎。哇，好啊，我好需要啊最近啊。第一個就拆到呢個，好有寓意啊，好啱我啊。咁到呢個啦，我盡量摸佢，唔好摸到張卡出嚟就可以睇唔到嗱。哎呀，其實原來都係唔得㗎，都係睇到㗎，已經係見到個頂啦。粉紅色啦，呢個粉紅色好靚啊！呢個粉紅色應該係嗰個 Loyalty， 係啊，忠誠啊！呢個真係嗰個粉紅色着咗燈會係點樣咧？喂，唔得喎，粉紅色冇電咁樣嘅。嗱，我着咗㗎啦，其實係冇電嘅喎，點解咧？所以我咪就係因為佢呢度冇咗嗰個膠條，平時有啲膠條塞住佢，係確保佢一定係有電嘅。可唔可以跌翻佢係壞咗啊？呢個估唔到，連呢個水晶球都會有瑕疵啊！而家係咪咁好彩啊？個人你還是究竟發生咩事？拍下佢係咪就係？sorry 啊，原來係拍下佢嘅喎，仲要咁搞笑嘅，嚇死我啊！而家大家好似好平靜咁，如果喺呢度買到佢哋啲嘢有瑕疵，好似都唔覺得有啲咩特別。哎呀，我呢個拆得好碎添，唔緊要咯，都係自用嘅啫。揞住佢，但係其實我睇到揞住佢都好似係黃色啊，係啊，其實我都睇到啊，揞住咗佢都，呢個又係要佢拍下佢。原來佢要拍下佢，要暴力啲佢先至 OK 嘅喎，如果唔係佢就唔 OK 喎。呢個係呢個 happiness 歡樂嚟嘅，呢個係開心咁好似。
我哋而家拆咗3粒啦，已經轉眼間，哇好快啊！呢個可以追趕進度咁，好似呢個大家應該都睇得好開心嘅，因為好快就睇完。就真係不囉嗦啊，可以唔使聽我咁多廢話。係啊，廢話我都係唔係咁適合嘅。雖然平時個人都廢廢地，幾好啊！我而家拆到第4個，我而家睇下可以點樣神秘啲去揞住又唔睇得到，又可以整嗰張卡嘅。好啦，我而家揞住咗啦，我唔知係咩，究竟會唔會係隱藏啊？1、2、3，紫色啊，好靚啊，紫色都。其實我覺得佢全部 pastel 色都好靚，即係咪拍一下佢就會 stop 咗佢？喂，我而家我都唔知佢着燈定唔着燈，因為而家喺呢個光線之下，有着燈嘅，好靚啊！呢個都紫色，剩翻2個咋？而家仲有咩係冇㗎？就係個藍色同埋個紅色，呢個係 lucky 嚟㗎，紫色係咁，即係睇下我個人有冇希望同埋有冇愛啦。咁如果2選1，有個如果有個俾我可以揀個，而又可以有嗰個隱藏版嘅話，我會選擇我寧願有希望個人好似最近冇乜希望咁，所以想有啲希望，寧願冇乜愛啊，都真係冇乜愛啊。所以我可以唔愛可以冇，但係唔可以冇希望啊！我覺得我個人真係衰到冇人有。1、2、3，都遮住，睇唔睇到？唔知係咩嚟㗎？我都而家其實咧，我想講咧，原來咧喺個頂嗰度開嘅話咧，就會可以有個神秘感啊！因為其實咧，佢個頂係有個蓋㗎。但係我開到而家開到我吸住俾大家睇，我開到第5個。先至有呢樣嘢，好，開個頭顱蓋嚟睇下究竟佢係咩？1、2、3，有愛喎，即係冇希望，定還是係冇隱藏？冇。其實點解呢2個色係咪有啲似啊？大家睇下，呢個好似一樣喎，隻色好一樣嗰個感覺喎。呢一個究竟個粉紅色？嗰個同埋嗰個好似個 peach 色咁啊，呢個 peach 色咁，呢個係粉紅色咯，就同公仔有啲唔同啊。公仔個色差會大啲啊，紅色同埋呢一個紮染色咁樣啊。咁呢一個係好啦，而家最後一個開個頂頭啦，睇下會唔會係因為咁樣而隱藏啦。好，究竟係又係咁啊？上次又係開正，究竟係隱藏？究竟係個隱藏定希望啊？個人有希望係隱藏啊！上次喂，同公仔嗰個成個同公仔嗰個情況係一樣喎。我而家有，你睇下開到連個盒都變成咁樣啦。嗱，我又要褪翻張卡仔入去。但係如果咧，我其實我冇咗張卡仔啊。如果咧佢隱藏張卡係有少少唔同嘅話咧，個質地嘅話咧，咁呢一個咧就應該係我人生滿希望，但係就冇咗個隱藏。咁好啦，大家開下個頭顱蓋啦，1、2、3，真係，即係話咧我個人生仲係有希望嘅，但係就冇咗個隱藏版。咁應該係開心定唔開心咧？都開心嘅，因為成 set 都好靚，咁所以OK 嘅，咁變咗就算係冇都好啦，咁都好靚嘅。咁或者我而家將佢開晒啲燈係咪仲要拍下佢個頭腦咧？唉，果然係啊嚇，即係咩啊？要個人要拍先清醒嘅，拍下個頭腦，佢等佢清醒咗之後，咁先至會靚啲。開晒佢嗱，我已經係拍咗噶。其實你睇下，其實真係拍下佢，你拍下個底定拍個頭咧？但係其實我想講，拍完佢係好快熄翻燈咁樣噶，定還是我太大力咧？係啊，做人應該都係要溫柔啲啊！我太大力搞到佢咧。唔俾反應我，咁呢套都靚嘅，咁每一粒都好靚咯，我覺得呢個好值得收藏咯。咁其實你問我會覺得
綠色係差啲嘅，即係雖然我平時都中意綠色，咁但係啱啊，平靜又真係需要嘅。咁個寓意好好嘅，咁雖然佢顏色上可能未必隻大家都咁中意，所以其實我覺得可以抽一隻嘅，路過行過見到有嘅話，但係成 set，因為我首先我又搏下有冇隱藏啦，第二就係我覺得好靚佢成套都，咁所以我就同埋我有買水晶球嘅習慣嘅都，咁所以變相我都買咗佢一套。其實頭先男人就話揀一隻啦，咁跟住我個回答就係、我一係就唔買啦，如果買一隻就，如果係嘅話我想要晒一 set，咁我覺得先至會完美咯。咁今日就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咁如果下次下一期咧，應該係會玩唇膏嘅開箱嘅，咁就係護唇膏嘅開箱預告少少，因為個問題咧就係我個人長期都好需要呢個潤唇膏啊，咁所以就會有各大牌子、唔同牌子我自己喜愛嘅開箱嘅片啦。咁今日就係咁多先，咁同埋祝大家都有一個愉快開心嘅週末啦，係咁多，拜拜。